其實今次愛在大街小巷中找你呢個展覽咧，成個設計咧係源自於我哋嘅愛在大角咀中找你嘅。咁2年前啦，我哋嗰個 design studio 咧就係喺大角咀嘅楓樹街嗰邊。咁所以我哋每日返工放工咧都會喺大角咀道嗰度即係去行嚟行去啊，返工放工啊，食飯啊，咁即係開始咗喺大角咀嘅生活。咁我哋咧就主動咁樣去認識佢哋啊，咁同佢哋傾偈啊，去幫襯佢哋啊。咁慢慢發現咧，原來每間鋪頭都有佢哋自己嘅故事啦。咁所以我哋就開始將一啲鋪頭嘅人物咧，就變成一啲我哋嘅 character，就開始畫佢落嚟。咁開始記錄咗佢哋呢一啲説話嘅細節啊，或者佢哋啲動作啊，佢哋着嘅衫啊，我哋就再做一啲立體嘅展示 product。咁其實點解會做立體展示 product？因為我哋覺得大角咀咧，佢混合咗好多一啲混合嘅文化。因為佢哋早期啦就係一個碼頭嚟嘅，咁後來咧就再碼頭冇咗啦，咁就再變成一個可能好多人搬入嚟住啊，一個住宅區。咁佢有一個重工啦、住宅啦，加啲零售嘅地點，咁所以佢哋好似一個地區入邊咧，有晒好多唔同人嘅需要。咁我哋發現咧，雖然好似感覺咧係好似好多唔同嘅嘢，但係佢哋亂中咧亦都有序，有好多層次嘅。咁我都亦諗過，究竟我用啲咩物料啊，或者有咩技巧咧，先表達到咧大角咀呢種咁嘅特色啊，呢種風格咧。咁後來我同啲同事一齊啦，就將啲我哋畫嘅畫啊、相啊編出嚟，咁就試咗好多剪嘅或者黏嘅方法咧。最後咧，我哋就用咗一啲可能剪紙啊。一啲立體嘅黐，有啲感覺好似 photo 模嘅方法咧，去表達翻呢個大角咀嘅區啦。其實咧呢度沿住呢度由呢度過去咧，呢度就係大角咀道啦。咁你會發現咧，大角咀道沿途咧都好多一啲香港傳統嘅本土嘅老店。咁而且嗰啲店鋪嘅老闆咧，好多時都係住翻喺大角咀㗎。咁所以咧呢一條街咧就變成咗咧大角咀嘅居民咧，經常喺度買嘢啊、生活嘅地方啦。咁我哋都會好多時落嚟幫襯下佢哋啊。咁日子耐咗啦，我哋就開始同佢哋建立咗啲感情啊，即係會傾下偈啊咁樣，得知到佢哋可能幾代人喺度生活啊，喺度工作嘅一啲故事咯。阿何太啊，你哋呢度長虹攝影咧喺大角咀幾多年啊？都40幾年㗎啦。咁呢樣嘢咧就要問翻我先生啦。佢有個老表咧就喺呢邊住嘅，咁佢話介紹佢嚟呢度，咁一路做到而家，好多人一家大細啊咁樣嚟影呢個家庭相嘅。就唔係話好似而家啲人咁少影嘅。咁有陣時你力不從心㗎嘛，唔係話你想做啊做得㗎嘛嚇。如果做得嘅咪繼續咯，又唔係好辛苦。而且咧又即係點講咧，啲客都好開心咯。而家98%點幾啊！我攞相去問佢中唔中意啊？好靚啊咁，哇！呢啲虛榮心就驅使我要韞10個鐘喺呢度，起碼一日。係啊，就係咁樣啦。1977年嚟到大角咀，後期搬咗嚟大角咀碼頭啊嘛，咁啊見嘅人成日都有人來人往，咁啊諗定生意會有啲幫助啦咁啊嘛。即係以前咧就唔憂做，而家咧個生意咧就少過以前，因為而家咧係啲電腦取代咗我哋嗰啲，我哋即係多咗做嗰啲碎件，所謂碎件咧即係啲零碎嘅單據啊、信封啊、卡片啊呢啲咁啊。小型嘅咩啊嘛，繼續經營，我都照繼續經營。好啊。Woody，你喺大角咀住咗幾耐？咁呢度因為超過30年以上㗎啦，喺度出世，喺度出世，喺度大，喺度拍拖，喺度識老婆啦，識女仔啦。呢區太多我嘅情意結，同埋感情喺度啦。咁呢區我住咗咁耐，我可以知道邊度係有我需要嘅嘢，同埋邊度揾到我中意嘅嘢。舊嘅嘢咧就好過新嘅嘢，因為感情咧係多過新嘅嘢，新嘅係冇感情嘅。咁變咗相反嚟講咧，我哋不斷去影呢一個大角咀。咁啊，原來發覺係初初我諗用5年時間去做一個 project，但係5年咧發覺咧影咗2年啦係唔夠嘅，原來仲有好多時間影其他嘢落去咯。
雖然佢係新發展嘅嘢，雖然係逐漸即係取代咗一啲舊嘅發展，但係舊嘅發展始終仍然有佢嘅特色。其實我見到咧大角咀啲人都好自由嘅，即係睇翻啲相咧，其實我就好似影咗好多都係大角咀好多唔同多元化嘅鋪頭，例如有五金鋪啊，有嗰啲雜貨鋪啊咁樣啦。咁最後咧，我真係衷心咁多謝咧信和集團俾我機會啦。咁奧海城嘅場地啦，仲有嘅就係信和香港藝術計劃嘅，佢哋一路以嚟，因為佢哋真係今次我真真正正睇到佢哋真係推動本地嘅藝術家喺佢哋即係信和集團嘅地方嗰度咧，做一啲本土嘅藝術嘅嘅展示咯。除此之外咧，我就要多謝 Life Workshop 啦，因為 Life Workshop 咧係一個 charity 嚟嘅，咁佢哋一路都喺我哋大角咀區即係油尖旺區咧做好多保育嘅。咁我兩位嘅好朋友啦，阿 Woody、阿陸先生佢哋嘅相片啦，咁我哋可以喺展覽度見到啦。咁佢好專業，同埋喺大角咀真係影咗好多年。咁仲有阿 Ming 啦，阿 Ming 佢係一個80後嘅攝影師啦，咁佢可以用一個年輕嘅角度去將大角咀嘅生活咧展示俾大家。最後多謝邊個咧？咁就係我自己團隊嘅全部嘅設計師同埋我哋有份創作嘅同事們啊！